Hello，大家好，我係師古井，歡迎嚟到今日嘅井仔點睇。嗱，咁啊估唔到咧，嚟到現在咧，河馬仍然係不斷俾人爆料啊！咁啊，河馬咧就有兩樣嘢嘅依家。咁啊，第一就係話啦，河馬究竟係點樣去介入別人嘅婚姻？咁啊，導致到咧一直係幫佢嘅阿平咧，佢嘅太太咧就開始鬧離婚啦。咁啊，仲有第二樣嘢啦，河馬咧就極度自信，自認係大明星，咁啊主動去聯絡古天樂嘅電影公司咧，咁啊要求簽約拍戲嘅。咁啊，仲有第三樣嘢啦，原來咧河馬佢甩咗可伯之後咧，佢都仍然仲有繼續去揾水魚嘅。嗱，咁不過就係話啦，佢咁出名，咁啊梗係俾人知道有問題啦。咁結果咧一反轉豬肚之後咧，咁啊全部唔認人。咁啊正如咧佢點樣去對待阿可伯一樣啊。咁啊慢慢去睇下咧河馬被爆料嘅內情啦。嗱，咁啊喺節目開始之前咧，大家記得留言、訂閱、讚好，將我嘅影片分享出去，或者掃描隔離嘅二維碼，每個月用10蚊支持一下我井仔，同埋記得撳埋隔離個鐘仔。咁我哋今集節目就正式開始啦。嗱，咁啊講一講翻個資料來源先啦，因為咧河馬嘅嘢咧，其實我自己又冇話跟得太貼嘅，咁我自己咧都係講緊睇花生速遞咧，咁佢啊整咗成3-4集去爆料咁樣啦。嗱，其實咧呢度咧河馬爆料做一集，但係咧係未講晒嘅，因為唔知點解突然之間咧，河馬係仲有勁多黑材料，跟住咧人哋係有晒對話記錄咁樣咧去爆出嚟嘅，即係隻河馬就算佢諗住潛水都好咧，但係原來佢之前做過太多衰嘢啦。之前咧，人哋未爆佢出嚟咧，可能係因為咧，即係仲有熱度住啊嘛，咁啊唔爆住咯。咁啊見到依家隻河馬咧，完完全全沉咗水嘅時候咧，咁啊再將一啲即係河馬積咗落嚟嘅黑料咧，咁啊再去爆出嚟啊。咁所以咧，千祈唔好妄想河馬係有咩改邪歸正嘅諗頭啊！佢咧仍然係繼續故我，甚至乎咧佢對於自己嘅認知咧，亦都係出現咗偏差嘅，即係居然係覺得咧自己啊應該要做大明星啊！我咧就應該係配得上咧古天樂嚟同我講嘢嘅，然之後咧繼續咧又喺度揾一啲咧可能唔係咁上網嘅老人家咧就去呃人啊！嗱，首先咧，佢講咗第一樣嘢啦。究竟河馬點樣去干預人哋嘅婚姻啊？嗱，其實呢一件事咧，就大約發生喺26年嘅3月啦，即係3個月之前啊。咁就話啦，阿平呢一個嘅的士司機咧，即係其實我本身都覺得阿平呢一個人咧，好鬼奇怪嘅。即係如果你話一個人中意靚女主播，好啦，咁就算你話佢品格好差，咁唔緊要啊，靚女啊嘛，係嘛？甚至乎有啲榜一大哥嘅啊，因為俾得錢多，咁所以咧就可以發生埋關係嘅，咁我都可以理解嘅，因為我都係一個男性。咁但係啦，河馬作為一個咧又貪錢啦、品德又差啦、外貌身形極度惡劣嘅一個人啦，其實我睇唔到河馬有任何係值得憐憫嘅地方嘅。咁但係咧，總會就係話啦，有個叫做阿平嘅男人咧，係不斷咧用自己啲錢去支持隻河馬。即係你話之前咧，即係好耐之前兩年前啊，你話咩有人聯絡河馬，俾10萬河馬嗰啲咧，喂咁畢竟就係話啦，有啲行家私底下作惡，咁啊諗住咧去靠河馬再揾錢，咁你終歸都係話啦，有錢揾啊嘛，咁你先至去資助隻河馬，咁啊等自己當其時啲片咧幾多好多 view 咁樣。咁但係啦，呢一個阿平咧，佢又唔係話拍片嘅喎，佢亦都唔似就係話啦，中間係有啲咩利益啊，所以咧呢一個人咧，俾我覺得係又蠢又奇怪啊！嗱好啦，咁啊因為咧阿平佢同埋河馬咧就過度親密、過度關心，咁啊結果咧係咯，仲要自己有老婆嘅，都居然咁關心隻河馬嘅，好奇怪啊！咁啊導致到咧老婆啊強烈不滿啦，咁啊兩公婆咧發生咗極其嚴重嘅爭吵，咁啊平嫂咧直接就向阿平咧就提出離婚要求嘅，即係好戇居咯，為咗隻河馬走去鬧交係嘛？完全有咩好啊？即係人哋去做小三，人哋去做第三者，都講緊咧。可能係會小鳥依人啦，可能係會咧，即係有啲美色啦，又或者咧，可能就係話啦，激起男人嘅保護欲啦。但係河馬嚟講，打你又未必打得贏佢嘅，係嘛？啊，畢竟咧，阿平都唔係話身壯力健嗰啲。好啦，跟住咧，人又唔係靚女喎，啊，又唔係話咩啊，好清純㗎，我當佢係個妹嚟㗎咋，又唔似啊，係嘛？以前啊，成日粗口爛舌去鬧人嘅，居然可以為咗呢隻嘢嚇，跟住咧就影響到一對正常夫婦嘅婚姻，其實真係好莫名其妙嘅。嗱，好啦。
咁跟住咧，阿平玩還玩，咁啊為咗要去挽救翻自己段婚姻，或者叫做平息風波啦，咁啊應承咗咧要將所有嘅股票同埋財產，咁啊錢嗰啲咧交晒俾老婆嘅。咁啊跟住啦，阿平咧就對外表示啦，自己咧已經冇辦法再去照顧河馬。嗱，其實就正常嘅，係嘛？即係如果你係一個正常嘅太太，你見到老公即係去咁樣支援河馬，其實你梗係嬲啦。即係如果你話一個月100蚊呢啲小嘅錢咧，可能都唔理你啊。但係阿平去照顧河馬嘅錢係講緊咧5位數起跳啊！即係你諗下5位數喎，係仲多過就係話啦，你出去花天酒地嘅一個價錢啊。咁同埋咧，即係啲人都會明白到河馬嘅手段㗎嘛。河馬唔係話淨係貪你嗰5位數，嗰5位數佢嗒硬你嘅。咁最怕就係話啦，河馬佢最想要嘅係阿平啊，辛辛苦苦揸咗咁多年的士啊，又或者可能揸咁多年的士有的士牌嘅，雖然跌咗好多啦，咁但係咧都值翻個7位數噶嘛，咁啊俾人嗒咗嘅時候，自己身為明媒正娶嘅老婆，反而就俾一隻咧半道出家啊頑固惡劣嘅河馬截咗自己，邊有可能接受到啊？嗱，咁啊，依家咧，阿平咧就開始同佢老婆咧就恢復翻㗎啦，即係最起碼咧，大家一齊能夠去到旅遊，咁啊已經咧都叫做 OK 啦，同埋咧都叫做影咗好多相嘅，咁啊相信咧，即係河馬啊喺現今呢一個時間去睇咧，即係對於佢哋嗰個婚姻嘅影響咧，已經係降低咗。咁同埋啦，除咗咧話原來阿平咧曾經有個咩7萬蚊港元支票事件之外咧，阿平嫂點解會去同阿平炒到咁大鑊咧？因為發現咧轉數快嗰啲過數記錄，咁啊發現咧真係多次轉帳俾河馬嘅隱密記錄啊！嗱，咁所以啦，你見到啲辛苦錢，特別咧嗱，你話如果你依家係講緊，我依家40歲，我月入10萬嘅，我每個月都好穩定現金流嘅話咧，可能都冇咁嬲。但係咧，你臨近退休年齡嗰啲錢咧，其實你得咁多就得咁多啊嘛！你正常長者唔通你攞去做高風險投資咩？你將來係基本上冇揾錢能力㗎啦！依家你有幾多，將來就係得翻幾多使嘅啫。如果比較多嘅，咪擺去銀行收息咯。咁但係啊，你居然將呢啲辛苦錢，同埋呢啲唔單止辛苦錢咁簡單，係講緊兩夫婦未來一生人嘅保障嘅錢，你咁輕易走去俾隻河馬嘅，其實無論個錢係多定少都好咧，都肯定扯火啦。即係我假設啦，阿平可能即係佢哋兩公婆一齊供完層樓嘅，假設佢哋總資產可能有千幾萬嘅，可能咧就算跌10萬蚊咧，都唔係話咁重傷嘅，對於佢哋未來嘅嗰個退休生活都好咧。但係啦，10萬蚊睇下跌俾邊個咯，如果跌俾自己爸爸媽媽去醫病嘅，多都要跌係嘛？咁但係你跌俾隻河馬又好無謂喎，但係你最重要嘅就係話你乜嘢都換唔到翻嚟喎，係嘛？快樂又冇啦，開心又冇啦，反而咧〜係因為你同河馬過多接觸，跟住你仲要係俾人揾到你啲近照啦，然後阿平有陣時又自己戇居居咧，將自己一啲嘢啊擺上網咁樣，所以咧真係好奇怪嘅。不過河馬佢唔會去理解，亦都唔想去理解呢啲咁複雜嘅嘢。最重要就係話啦，佢可能覺得我天生麗質，跟住咧就有人俾錢我，俾錢我啊，梗係要啦，係嘛？咁既然佢肯俾錢咯，佢俾得一次，即係可以俾第二次，然後咧就有好多嗰啲咧扮可憐啊扮乜扮物咧，不斷就去問男人攞錢咯。河馬呢啲人咧，哪怕佢知道你係傻嘅，咁其實咧佢都唔會停止去問人攞錢。特別咧，佢但凡知道如果你個思維唔係咁清晰，你係一條水魚嚟嘅話咧，佢唔會收手嘅。佢係會講緊咧，真係撳住你嚟鋸嘅。即係有啲人咧，如果知道你係啲有問題啊，或者有啲困難嘅人士嘅話咧，佢哋都即係騙徒都好咧，都未必夠膽落手噶嘛。但係河馬唔同啊，佢係覺得呢啲咧，哇呢啲啊專門俾我落手嘅因為咧正常人佢落唔到手㗎啦，咁啊唯有去向呢啲咧有啲問題嘅人落手啊。好啦，咁跟住咧，河馬仲要係咧喺度講就話啦，唉，其實咧我都希望佢哋兩公婆啊冇事啦。明明就係佢不斷問人苛索金錢，查禍人哋段婚姻，跟住依家咧仲要正義凜然就話啦，唉，其實我都好祝福佢哋兩公婆㗎，佢哋都好好人㗎。嗱，其實真係好好彩就係話啦。
河馬佢係極度貪心，佢係極度貪婪，佢做人係毫無底線同埋原則嘅。好彩上天真係冇賜予佢一副好嘅軀體啫，因為咧好似河馬呢啲真係咁黐線、咁不擇手段嗰啲人，你真係俾佢一副好嘅軀體外殼嘅話咧，你唔知究竟佢一年係可以害到幾多個香港家庭，因為佢呢啲人咧一定唔會老實㗎。但凡佢有時間嘅，佢咪會做時間管理大師咯，佢咪會咧可能一腳踏十船啊，跟住咧周圍攞錢，周圍攞錢啊，以破壞他人家庭為己任啊，因為咧但凡破壞到人哋家庭啦，咁咪可以分奪財產咯。所以呢啲人咧真係好彩，佢又肥又矮啊，又臭啊，再加埋咧佢嘅品德品行，佢 EQ 唔高啊。即係雖然咧去到現時現刻咧，佢情緒未崩潰，咁但係咧佢咧即係冇乜太高嘅演技咧，就叫做喺唔同男人之間游龍嘅嗰種情商啊。即係佢咧喺抗壓嗰一方面係勁嘅，但係咧點樣真正去做人嗰方面嘅 EQ 咧，佢就低嘅。咁啊好彩啊，因為咧佢呢啲嘅貪婪咧同佢嘅身形同佢嘅綜合能力唔匹配，咁所以咧佢條路先至會行到咁跌跌碰碰，甚至乎將來入去等坐監咯。但係咧，佢唔會去反省自己嘅。佢只要咧，即係只要佢一日未坐監，一日仲有得用手機嘅時候咧，佢但凡一揾到水魚，佢真係毫不猶豫咁去鋸人嘅，完全係唔會收手留手，冇任何半點良心去進行反省。佢甚至乎會覺得啲乜嘢咧？即係佢會覺得嗱，我可伯唔到啦，跟住東張西望，搞到自己一身蟻啦。咁依家有個阿平喺度，擺到明就係上天眷顧我，要去補償我㗎啦，係嘛？咁既然上天補償我唔撳住佢嚟拎，我咪對唔住個天啊！佢甚至乎會覺得自己呢啲行為咧係攞正牌去做嘅喎，咁所以呢啲人咧好恐怖嘅，佢係冇我哋正常人腦海當中嘅嗰個道德感嘅。嗱好啦，咁跟住咧，仲有啦，講第二樣嘢啦，去揾古天樂咧，河馬咧就過度自信，走火入魔，咁啊居然咧，即係佢都有少少行動力嘅，佢真係覺得自己好掂好索，應該拍電影，而佢咧又真係夠膽付諸行動嘅喎。嗱咁花生兄弟嗰度有段錄音啦，咁播咗一段咧，就同河馬極度似聲音嘅聲音，咁佢咧就極其得意咧，就向個輝哥去炫耀就話啦：我啱啱咧打咗電話就去古天樂嘅電影公司，即係天下一啦，咁跟住就話啦。河馬咧就打電話，即係你上網求其揾到嗰啲寫字樓二字頭定唔知三字頭嗰啲 number 啦，跟住咧點會古天樂接聽嘅啫？一定係要啲女嘅 reception 接聽啦。跟住咧河馬劈頭就話啦，我咧就要揾古生直接去傾啊。咁跟住咧接待員回覆就話啦，古生咧就唔喺公司喎。咁河馬咧就隨即自報姓名啦，何太啊，東張西望個何太啊，喐唔喐我啊？識唔識我啊？並且咧就理直氣壯咧就去詢問間公司就話啦，我咧依家就自薦去你哋嗰度，咁想問下咧，你哋需唔需要人去拍戲啊？阿古生咧就會唔會去簽我拍戲啊？咁接待員聽到之後咧就非常之客氣啦，咁佢叫河馬咧，小姐你留低翻個電話號碼，遲啲我再覆你啦。咁跟住咧河馬就極度開心，自認為咧好運到啦，咁甚至乎咧有機會咧就能夠被相中成為大明星嘅。嗱，首先咧講樣嘢先啦。其實咧，你如果真係覺得自己係咁特別嘅話咧，好多時係講緊唔需要你去揾機會嘅。你真係做到差唔多嘅時候咧，機會去揾你嘅。甚至乎咧，當你真係再做到差唔多嘅時候咧，哪怕係有所謂機會揾你都好咧，你都會拒絕啊。因為咧，你個能量、你嘅好處係大到有好多人想去攞你着數啊。所以咧，你要自己打電話去聯絡嘅嗰啲嘢咧，咁你已經知道收檔啦。同埋咧，你居然戇居到就係話啦，去打人哋直接公司 reception 個電話，根本就冇任何意思嘅。係人都知啦，如果你真係咩入面識人啊，你有啲咩特別渠道嘅，你永遠打嘅電話都一定係你上網揾唔到嘅電話嚟㗎。即係我自己咧，都有幾個公眾人物嘅朋友啦嚇，咁但係咧，你會好得意地發現就係話啦，當你真係同人哋成為朋友嘅時候，你得到嘅電話號碼咧，你上網係乜嘢你都 search 唔到嘅。好啦，跟住你上網諗住去 search 人哋嘅聯絡方法，你 search 到嘅電話號碼咧，永遠都唔會係人哋真係誠意同你去交朋友啊，大家私人聯絡嗰種所得到嘅電話咯。所以如果你話我要去有人想識我拍電影嘅，跟住你打嗰啲公開熱線啊，已經知道你冇料扮四條啦。
如果真係熟古天樂嘅真係有古天樂聯絡方法嗰啲，你唔會打俾佢啊！依家呢一個時代仲邊有人打電話啊？係嘛？你通常咧，如果真係要傾私事嘅話，首先 WhatsApp 咗先咯，係嘛？喂，阿古生，你知我邊個啦？我河馬喎，係咪諗住揾我去拍戲啊？同埋咧，古天樂呢啲大忙人咧，佢隨時一個月都未必喺公司咧，真係要揾佢咧，你要麼就係話啦，有佢秘書聯絡方法，要麼咧你係真係佢有佢私人聯絡方法嗰啲，走去 WhatsApp 佢打電話喎，跟住其實我懷疑個 reception 咧，可能係覺得係咪公司派人嚟 test 佢反應啊？即係如果咧佢去收線嘅話咧，公司就會test 到啦，你個 reception 唔合格扣人工咁樣，咁所以咧先至被逼咧就話啦，知道呢隻河馬搞笑都好咧，受過專業訓練嘅一般情況之下都唔笑嘅，除非忍唔住啦，咁個 reception 咧佢就忍得住啦，咁所以就唔笑啊。同埋咧，河馬佢就真係咧將黑熊都市熊咧就發揮到淋漓盡致嘅，即係佢咧係真係滿心雀躍咁樣覺得，喂，我呢一件大寶物啊，我係一塊咧未去啄嘅寶石原石嚟嘅，依家我直接上門去揾你古天樂喎，係嘛？喂，你執到啦！即係佢真係抱住呢一種心態嘅喎，佢唔係話嗰啲咧好卑微嗰種就話啦，古生啊，喂，可唔可以俾份工我啊？我依家都有啲問題喎，都知你喺娛樂圈出咗咩好人㗎啦，你睇下有冇啲咩方法俾我啊？我可以幫你做嘢㗎，我都有啲知名度。佢唔係咁啊，佢係話：喂，我嚟揾你啦，古生，喂，識唔識啊？唔識我啊？即係類似係呢啲咧，好鬼囂張、好鬼黐線嘅嗰啲自我情緒感覺，甚至係人哋 hea 佢嘅叫你留個電話號碼嘅，咁跟住咧都已經覺得自己係會即將被成為大明星喎。其實但凡咧，古天樂俾人知道咧，如果佢真係有諗住去打一個電話俾河馬嘅話咧，咁佢咧一世英名咧就唔會玩完嘅，不過咧就會多咗啲緋聞去俾人恥笑佢咯，即係知道古生咧就好樂於助人噶嘛，即係娛樂圈有好多嘅綠葉演員經濟唔掂患重病嘅時候咧，都係古天樂找數嘅。即係如果河馬咧，佢可能係用一種極度卑微嘅情況，係真係話我好慘啊，我老公又拮我三刀，搞到我將來都要坐監啦。即係如果佢係用呢一種心態口吻嘅話咧，咁可能情況有唔同，不過都未必嘅，因為咧始終聽電話嗰個女 reception 咧，大佬啊，大家翻工嘅，你梗係知道咩電話要轉俾老細，有啲咩電話你唔轉俾老細根本冇事，甚至乎呢啲麻煩友嘅電話走去即係你真係走去轉述俾阿古生知嘅話，你隨時下個月都唔使翻工噶。嗱，劉馬車咧喺好似10幾年前都打過俾 TVB 啊嘛，就話啦，我要去做藝員，我要去做演員跟住近幾年咧就走去咩 ViuTV 嗰啲乜都有嘅，即係你會睇到咧。嗰啲網絡世界黐黐地線嗰啲咧，好鬼中意就係話啦，自己咧就走去聯絡 TVB、ViuTV，就覺得咧，即係我紅咗一段時間啦，跟住咧就開始要拍碼頭啦。但係其實真係可以透過網紅然後可以入到去電視台嗰啲，有邊個真係打公開電話㗎？根本嗰啲即係開始真係正面出名嗰啲係一早咧有人物啦，跟住然後咧大家私底下溝通，喂，你識邊個啊？喂，佢又聽講話對你有興趣喎，大家私底下交換個 WhatsApp 之後咧，再約出嚟傾嘅，係雙方一早表達到嗰個咧有興趣嘅嗰個 feel 喺度，就唔係話咧佢無啦啦走去行公眾條隊喎。商業世界嘅嘢識未啊，河馬？同埋河馬作為一個就嚟有案底嘅人咧，咁邊度會有人請個有案底嘅人啫？係嘛？雖然你話咩咁古天樂以前都係咁，但係古天樂嗰啲咧係年輕時候嘅事情啦，河馬嗰啲係現在進行式喎。咁河馬你話想洗底你等翻30年先咯。不過佢等唔等到30年都成問題啊！同埋咧，河馬嗰種癲咧，佢嗰個腦回路咧係真係好天真嘅，因為哪怕係咧嗰啲咩白卡聯盟嗰啲真係喺社會上面搞事嗰啲咧，佢哋都知道咧，如果自己貿然走去打俾 TVB、ViuTV 嗰啲咧，都係自取其辱甚至乎咧可能會招惹到一啲不必要嘅人哋報警嘅麻煩嘅。所以咧，稍為有啲自知之明嘅人咧，都真係唔會咁樣去做嘅。就算你話係惡搞成嗰啲都好咧，冇人會咁樣去做嘅。但係佢偏就係要咁樣做咯，佢真係可能會覺得呢一個世界仍然係會有人去欣賞佢咯。哇，其實呢一樣嘢真係癲到無倫嘅。
嗱，好似佢呢啲咧，仲要係以為自己係人上人嘅人咧，越期待咧佢出年2月上庭啦，因為咧佢真係唔係搞笑噶嘛，佢真係覺得自己係天王老子嘅時候咧，去到呢啲人上到法庭認清現實啦，去到呢啲人咧真係入去踎嘅時候咧，咁佢咧就真係所有認知打破，真正面對地獄。阿伯咧都個處境一定會比河馬好啲。第一就係話啦，阿可伯年紀大病啦，冇乜人會真係話喐佢。因為真係有陣時要孭鑊噶嘛，係嘛？最多咧就勸下佢，同埋可伯去到後期咧個態度係軟晒、淋晒、謝晒。雖然咧佢都仲係一個好中意去揾人麻煩嘅人啦。但係有陣時咧，巴掌咧就唔打笑面人嘅。雖然可伯就唔係笑緊面，咁但係你見到佢呢一種嘅態度咧，你都唔會落井下石。但係河馬佢入到去坐嘅時候，佢一定想做大家姐，佢一定就係話啦，邊個唔妥就鬧邊個咯。啲懲教嗰啲人咧，唔係話特別優待佢啊，唔係 serve 佢嘅時候，佢又會話啦，喂，叫你阿頭嚟啊，叫個白色衫嚟啊，叫懲教處處長嚟同我講嘢啊。咁你睇下佢到期時啦，即係喺入去坐嘅時候會有啲咩情況出現？嗱，咁另外仲有第三樣嘢啦。咁河馬咧係接觸到一位咧年齡84歲，又或者聽講係80歲嘅獨居老人啊。嗱，咁跟住咧，河馬就得知到對方咧後生嘅時候開過餐廳，咁生平咧就中意行善積德，咁而且咧非常有錢，咁獨自居住。咁一知道呢3個關鍵條件之後咧，咁立即叮一聲雙眼發光，咁視人哋咧為納錢嘅好肥羊啊。跟住咧仲要話，喂，不如我做你契女啊，就好似當初咧佢去自薦俾可伯一樣啊，話咩做你契女，跟住做下就變咗做你個女人咁樣啊。咁河馬咧就極力討好個老人家啦。咁甚至乎咧，阿河馬係喺對話入面同個輝哥就表示咧，我準備咧就做佢契女噶啦，係嘛？跟住啦，咪又係想睺住人哋84歲啦，一有啲咩冬瓜豆腐做佢契女嘅話咧，咁可以名正言順咧就去分到一大筆嘅遺產。即係嗱，契女咧係冇任何嘅法定責任嘅，冇任何法律地位啦。咁所以咧，契女呢一樣嘢咧，河馬就唔係咁在意。最重要嘅係咧，一旦認咗我做契女，咁唔該啦，你喺平安紙上邊咧都要有一份屬於我嘅保障啊。咁跟住到期時咧，嗱，依家咁熱嘅夏天咧，飲羊肉湯咧就對老人家最滋補噶啦。跟住咧喺最凍最寒嘅時候咧，飲咩啊？飲冬瓜水咯。畢竟咧，河馬呢啲飲食落毒法咧，佢都自稱老豆做中醫啊嘛，咁同埋其實呢啲咁簡單咁基本嗰啲咧，有冇讀過中醫咧？咁其實都識嘅，係嘛？嗱，咁不過咧，最後啦，佢啲老人家咧就有仔女嘅，咁啲仔女咧一嘢就知道，喂，呢隻河馬嚟嘅喎，咁所以咧啲仔女咧就強烈反對個老人家再繼續去接觸河馬，咁甚至乎咧識破咗河馬就係騙徒啦，咁凍結晒個老人家資金，咁唔再俾個老人家咧去同河馬有任何一分錢嘅聯絡。嗱，唔係話 block 咗河馬喎，係淨係話 block 咗錢嘅渠道嘅啫喎。咁結果咧，河馬個態度咧就一瞬間嚟一個180度嘅大轉變，因為本身係講緊咧諗住去人哋老人家屋企咧就煮飯俾人食。嗱，其實咧呢一度順便提醒一下大家啊，咩叫做我去煮飯俾你食咧？嗱，呢度我唔係想講啲18加嘅嘢，唔係講呢啲啊。我係想講咧，其實大家要注意下，如果有個女仔主動話女仔又好啦，女人又好啦，話主動咧要去煮飯俾你食咧，其實咧佢就真係去煮飯俾你食嘅。不過咧，呢一樣嘢咧，其實都係次要嘅。人哋最重要咧，係去做一個咧，你資產嘅打探啊。即係例如話啦，我去你屋企煮飯，咁我咪知道你屋企究竟就係話啦住喺邊咯。咁知道你公屋、居屋、私樓，我係咪大致上已經判斷到你嘅財富狀況啊？好啦，咁跟住一入到你屋企，究竟你屋企其實住幾多個人啊？你真係有心去查嘅，有心去睇下嘅，擺咗幾多支牙刷啦？跟住然後個沖涼房嗰度咧，有冇啲女性專用嘅一啲可能護膚品啊，或者一啲唔同嘅嘢，因為男人個洗手間同女人嘅洗手間係唔一樣噶嘛。咁如果男女共用嘅洗手間，你總會揾到啲痕跡噶嘛。咁亦都可以睇到，你有幾多間房啊？間房有邊個住啊？你嘅婚姻狀態啊？你同其他人嘅生活狀態啊？你係咪真係獨居老人啊？同埋又可以透過咧你屋企個擺設咧去了解到究竟你係咪空心老官啊？所以咧嗰啲咩我上去
你屋企煮飯咧，唔一定係話第一下就獻身啊，其實人哋係講緊咧幾有心機嘅，係特登要去做資料審查咯。一查到你屋企咧，如果麻麻地嘅話咧，就未必轉身就走嘅，咁啊叫做咧煮餐飯嘥2-3個鐘頭。不過咧一食完飯可能碗都唔使啦，求其揾個藉口咧就自己走先咯。咁依家河馬俾人穿咗嘅時候咧，咁啊梗係180度改變啦。咁同埋咧知道斷咗水源啊嘛，咁我仲同你談心有咩意思啊？冇錢就咩噶咯喎，畢竟就係話啦，轉賬一停，感情歸零啊嘛。河馬依家咧都好積極咧，即係喺度盤算咧，趁住自己入獄之前咧，盡可能去納錢。因為咧對河馬嚟講咧，其實入獄何嘗又唔係另外一種保護咧？嗱，入獄嚟講咧，咁佢會覺得啦，即係就算我呃你錢，我入咗去坐監，你追究唔到我啦，你點鬧我都唔知啊，係嘛？你有本事你越獄救我啊，你越獄俾部手機我啊，你唔會啊嘛。所以咧，河馬佢係真係咧諗住去幹票大嘅，跟住入到去佢係覺得，反正都入到嚟啦，有銅牆鐵壁保護啦，咁啊唔驚啦。到時出到嚟嘅時候咧，都冇人會記得自己噶啦，同埋出到嚟嘅時候，你夠膽揾我嘅，自己又會再睇下人哋身上仲有冇啲錢咧，就可以繼續去攞啊。同埋對於河馬嚟講，入去坐咪又係一種歷練。當你曾經入過去坐嘅時候咧，你未入過去坐，第一次入去坐，驚恐萬分，全世界都係嘅。但係咧，當你喺入面修行完再出翻嚟嘅時候，咪同溜馬車一樣啫嘛。溜馬車第一次坐，梗係驚啦，但係咧坐完之後發覺，都係咁嘅啫，同埋自己不嬲都冇前途嘅，係嘛？人哋坐監就話冇得做醫生啊，實習醫生冇啦。你攞部溜馬車河馬有咩驚嘅啫？冇嘢驚噶。咁所以咧坐得越多，對於坐監嘅恐懼咧就越唔怕。咁所以咧喺將來佢哋犯罪個膽上面咧就只會越嚟越大嘅啫。所以咧坐監對於河馬嚟講咧係一個身體係一個心靈上面嘅刑罰，但係將來咧係只會助長到河馬佢嘅黑暗之心咧係繼續蓬勃起上嚟啊！跟住佢就會繼續去運用自己嘅手段，再用更加低嘅道德水平咧，咁啊去禍害香港嘅男性噶啦。佢依家都開始為自己佈緊局啦，不斷喺度爭取時間。唔排除咧，佢出年2月嘅時候咧，佢會學可伯咁樣去玩嘢嘅，再爭取多幾個月，睇下咧揾唔到古天樂喎，睇下仲可以揾到邊個揾劉青雲得唔得啊？睇下有邊個可以幫自己。嗱，咁估計咧，聽日都應該咧有半集又或者一集講河馬，因為咧關於佢嘅爆料咧，人哋花生速遞咧似乎仲有好多料未攞出嚟講啊，咁到期時再同大家咧就慢慢食花生。好啦，咁今集就嚟到呢度啦，咁我哋就明日再見啊！今日約咗朋友食飯啊，係咁先，拜拜。